呢一度就係元朗賽馬會廣場，企喺廣場門口望過對面，發現對面有一啲地方好光喎，於是就過馬路去睇下啦。灣仔後邊嗰度就係有新街，有新街我都拍過短片嘅，大家都可以撳入去中年好好傾佢裏面睇下。過咗馬路呢條街就係健樂街，我哋見到呢度呢係好旺場，一路望過去呢都好似無窮無盡咁樣。我都好開心啊！原來呢，發現元朗呢係有一啲咁旺嘅地方，真係俗語呢仲旺過旺角。呢間飯店呢就叫做咩名呢？咁我就一路呢就影過去，行下，見到一個牌見到啦，就叫做新旺記小廚。咦？但係再行過啲，發現有一個細嘅牌，寫住旺記海鮮飯店。而發現呢一處嘅聲音呢越嚟越嘈雜，咁即是話越嚟越多人喎。真係喎，連呢一邊咧都開咗好多位。究竟新旺記同旺記海鮮係咪同一間呢？抑或係兄弟拍檔呢？咁阿傾呢就周圍去搲料啦，咁啊見到個餐牌，咁係寫住新旺記小廚嘅。咁呢一刻呢係繼續奇怪嘅，個問題呢又翻嚟，究竟佢哋係咪同一間呢？之前呢係因為發現佢哋太旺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去問裏邊嘅店小二啦，同埋嗰啲食客呢都唔想騷擾佢哋，咁我就一路行一路再諗呢一個嘅問題，咁不經不覺呢都圍住咗呢笪地方呢，行咗半個圈啦。其實呢度呢原來係一個熟食亭嚟㗎，咁呢突然間呢就望向前呢，嚇一跳喎！哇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呢度係放咗好多張台，有好多食客啊！而裏邊嘅格局呢，係同頭先新旺記佢哋一模一樣㗎。哇！唔得啦，一定要去搲料啦！我見到個牌啦，呢度係寫住新旺記小廚喎。咦，隔離嗰張台又有個牌寫住呢旺記海鮮飯店，而呢兩張唔同名嘅餐牌呢，上面都係印住同一個地址㗎，就係元朗建業街熟食亭4至10號鋪，電話都係一式一樣。咁喺呢一刻呢，附近張台嘅食客望住我喎，咁我就即刻走去問下佢哋啦。咁佢哋都表示呢，新旺記同旺記呢都係同一間飯店嚟嘅。而另外呢，令阿傾呢係好嘆為觀止嘅，就係飯店隔離其實係一個公廁嚟㗎。嗱，呢度又發現呢擺咗幾圍啦。大家好明顯睇到係呢度係女廁嚟嘅。哇！今晚發現廁所旁的一間飯店。呢一間飯店點解咁好生意？有啲咩食嘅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原來佢係港式嘅海鮮中菜館嚟嘅。佢嘅送餐款式同其他嘅飯店呢都類同，不過就多咗海鮮啦，而且呢望落去都幾夠鑊氣喎。呢間飯店咁多顧客，咁好生意，所以越開就越旺，顧客就相對繼續越嚟越多，所以好自然所需要嘅空間呢就越嚟越少啦。地方唔夠用就梗係要周圍揾地方啦。辦法就已經諗到盡啦，終於連冬菇亭同埋洗手間嘅走廊位都利用埋。呢位飯店嘅老闆就真係好識得利用空間，而細心想飯店隔離就係洗手間，事實上係好方便㗎。食客唔介意，一見到食物就食指大動，仲食到津津有味。客人食得滿足，喺邊度食都係一樣啦。而就係咁樣，呢一度就係逐漸形成咗係一個元朗嘅好大嘅特色。有機會大家都要嚟嘗試下。無線電視記者阿傾報導，講下笑啫。呢個元朗冬菇亭嘅飯店咁有特色，咁樣令我諗起元朗真係有好多呢一類嘅廁所文化嘅特色㗎。我哋而家再去另外一笪地方睇下。就係位於元朗千色匯嘅遠少少嘅一個冬菇亭，隔開少少嘅一間公廁。佢門口出邊呢係坐滿晒人嘅，由早上到晚上呢都係咁多人㗎。佢哋看似係喺度聚集啦，同埋消閒，同埋聚舊咁樣。久而久之，亦都係形成咗佢哋每一日喺度呢聚會嘅地方。而隔離少少係有棵大樹下低咧，就有好多叔叔伯伯喺度食
乘涼閒談。大家睇下佢哋坐喺度嘅地方呢，係有3級咁樣咧凹落去嘅，而佢個形呢，就係六角形嘅一個小小嘅廣場，而有一度呢，就係高咗起嚟，一個好似圍欄咁樣，亦都係佢哋坐得好舒服嘅地方。公廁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啲都唔會介意，而且感到好親切。大家清楚睇到呢處係公廁嚟㗎。以我所知咧，呢間公廁門口咧，以前係有好多尋歡者聚集嘅。咁我呢方面咧就冇咩知識，亦都無從稽考。咁我希望咧睇到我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佢係知道嘅，咁又或者咧你哋係住喺元朗好耐嘅都知道嘅咧，都請你哋咧留言講俾我哋聽下，分享下。